你擺落去，你會覺得係擺得到，但係要好大力先控咗入嚟嘅，咁就係緊㗎啦。咁但係亦都咧係可以，佢係賺到出到嚟係，你根本上拼都拼唔到入去嘅，係啊，佢可以闊到係拼都拼唔到入去嘅。咁嗰啲咧就梗係一定要鬆翻轉頭啦，翻返轉頭啦，係。一路挑。出咗一圈，好拼落去，好咁輕鬆，即係唔得啦。挑呢個咧，你就預咗係挑緊咗，跟住再翻轉頭先可以作準嘅。你以為一路挑落去覺得越嚟越緊，好收手就唔得噶啦，因為你永遠都唔知邊個位係緊嘅，到時你一定係挑到一個位係擺唔落，回翻到去啱啱擺得落，跟住再回三格，嗰一下嘅舒服先至計數嘅。都仲係2出2入，咁就繼續啦。有冇人唔知我喺度挑緊啲乜嘢㗎？其實冇人唔知㗎啦，應該。一路挑一路賺開嘅啫。好，入唔到啦。哇！呢個咧好似樣，但係我哋都唔可以，我覺得好似樣就收手嘅。我哋係挑緊咗先嘅，一定要挑到佢入唔到。咁你就自己就翻睇下挑到幾多下啦。哇！要出力先撳到喎。咁即係已經係緊㗎啦，因為佢唔掂住嘅話唔會咁緊嘅，係啦。而嗰啲虛位嘅掂住，同而家係真係有嘢撐住嗰種掂住係唔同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反方向啦。咁啊，每挑你自己計啦。通常我就3下3下咁樣啦，逐格嚟嘅。再拼。好舒服喎，有少少掂住嘅聲喎，係正常嘅，唔會唔掂住。尤其是新比力皮，你有會掂住少少，佢都會磨合嘅。因為用手都轉得喐咧，其實揾個車擲住佢咧，就基本上係冇阻力咁滯嘅。因為呢啲咧只需要俾少少力落去，佢已經係好緊嘅。好，如果有啲人想追求嘅，你可以再挑多2格。咁你調一個自己有乜舒服嘅，哦又好入，又好拎 ，OK。但係轉落去有少少石聲，好少嘅啫，好似頭先咁，好少嘅啫，唔好多。多嘅話其實都轉唔喐噶啦，但係唔可以完全零嘅，完全零即係佢貼得唔夠埋。咁你話咁咪即係掂住咯，係啊係掂住啊，嗰少少嘅掂住，佢會輕輕面，好似一張 A4 紙嘅厚度，佢會冇咗，咁佢咪唔會掂咗？你行車會磨唔緊要，反正用手都轉得喐，佢又一定唔會拖住你嘅。係啦，架車咁重，係啦，我哋輕輕用手都轉得喐嘅話，其實個阻力係好細嘅啫。咁輕輕掂住嘅話，佢都會輕輕喺面磨走一陣，冇嘢㗎啦咁樣，好輕輕。但係你包保佢個位係一定啱。但係你話我調到一個好鬆或者轉落去冇聲嘅話，你點知佢鬆咗幾多？你冇辦法度㗎喺呢度。